家咧系凌晨23分，我谂好耐都未听过自己嘅半夜歌声，所以唱到一半之后已经沙晒声。因为我10点几开始预备试录呢个 app 咧，搞到而家先，希望都录得成。咁 咧就呢首叫《海滨之歌》，咁系前一排阿 Sunny 就无端端拿住佢个陶笛咁样喺度吹咗呢个 melody。跟住就叫我揾下呢首歌，因为佢唔记得个歌名，咁我都觉得好熟喎、哦。咁我谂咗好多日，就咁谂啦，行路谂下，咁啊喺地铁又谂下，突然间谂起，原来系我老师2年前攞嚟教我哋 choir 东涌 choir 唱嘅一首歌，所以好熟好熟，但系谂咁耐嘅，咁就即刻抄翻份谱出嚟望下啦。咁样望个谱啦，诶、哎，果然系呢个 melody。咁咧就系、是、我头先唱嘅下半首嘅国语歌词嗰两段啦，咁啊老师俾我哋嘅，咁就咁我揾翻呢首歌啦，咁啊原来原装咧系日文歌嚟嘅、哦，咁咧1918年吓，终于有一只咁古老嘅日文歌唱啦吓，咁咧就100年前嘅歌啦，1918年嘅发表嘅《海滨之歌》。咁就话嗰个填词嘅先生咧，就话佢原本写4段嘅，咁啊结果写咗3段，咁但系佢就唔系好满意第三段，因为佢觉得第三段咧就同第一、第二段唔系好夹。咁我觉得，咦啱、哦，咁我就可以唱第一、第二段日文咯。咁跟住就下半首就唱老师教嗰个国语歌词啦。咁变咗就系我第一次试录用呢个 JamPSM 呢个 app 啦。咁其实开头就 set 咗同 YouTube 一齐 live 嘅，但系就唔成功。咁结果我就试下而家用个 JamPSM 录，睇下咩效果啦。咁我听朝啦，就睇下可唔可以录到或者 save 到，咁啊 upload 咗就同大家分享，系我第一首用呢一个 app 试录嘅歌《海滨之歌》，同大家分享。多谢。